對比而家嚟講咧，呢啲跌幅都係差唔多啦，都係30%啦。喺個牛市入面，比特幣30% 調整其實係正常嘅事嚟嘅，仲可以發生，即係預期佢會發生3、4次嘅，甚至乎4至5次。咁到我哋而家呢一刻啦，就喺10月6號個頂嗰度跌到落嚟24%。咁我即係講跌夠未咧？已經係低於上一個低位啦。上一個低位係6月22號嘅，啱啱貼住10萬蚊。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去到4月去break out 升穿嗰個價去重返10萬蚊嗰陣時嗰個 level 咯，係啦。咁第一個假設啦，第一個假設就係都係講翻呢個 CME 呢樣嘢，個離岸交易所喺92,000蚊嗰度，原來一個 gap 出現咗嘅。咁市場預期就係話，佢每一次都會 fill 翻呢個窿窿。咁點解今次唔會咧？今次好大機會都會，就啲人都係睇大概係咁樣。如果要我畫嘅話咧，應該就係、哇，真係都好恐怖。睇到要咁樣跌法嘅話，攞埋條針啦，咁就唔使咁斜啦。之後再畫個 Elliott wave，1、2、3、4、5，1、2、3、4，嗯嗯，係咯，可能係要咁樣啊，個路線圖。係咯，其實我哋成日講緊support resistance，即係支撐同埋阻力位點睇咧？好多時都係講緊話係嗰個價錢停留得最耐嘅地方，嗰個價位咧就會成為一個阻力位同埋一個支撐位咧。誒、即係我哋先頭講嗰8個月呢個窄幅上落啊，係啦。咁當其時個阻力位會喺7萬蚊咯，然後個支撐位會喺53,000、54,000、53,000左右啦。係咯。咁但係嗰陣時一升穿咗之後咧，其實就已經未試過翻去6萬8呢啲價錢。雖然佢今年4月咧有一次咧係試過跌翻落7萬5，去 fill 翻呢個 gap，但係呢個 gap 喺早前3月嘅時候已經係 fill 咗一次。咁今次會唔會真係又應驗佢呢個預言咧？不過咁講，其實都唔使太恐慌嘅，因為先頭都計過啦，其實係相距大概4.8%左右咯。如果真係掂到呢個位都唔反彈嘅話咧，咁亦都唔使再留戀啦。呢個 cycle 可以部署下點樣去撤資啊。但係如果佢真係可以彈翻上嚟嘅話咧，咁我哋就睇下嚟緊1至2個月
可唔可以有一個牛市最後一腳嘅升幅啊？咁我覺得呢個形狀咧係會有少少似呢度，之後咁樣嘅。如果你將呢個搬過嚟咧，即係大概係咁樣咯。係啦。如果係以佢呢個反彈嘅力度嚟講咧，我哋都冇辦法去預期有一個冇辦法預期一個牛市最後一波好強勁嘅升幅，因為睇到睇埋 RSI 我哋其實 RSI 咧佢每一次個高個高位咧都係低過上一次個高位，即係講緊超買超賣啦。其實喺23年啱啱走出呢個熊市嘅時候咧，嗰陣時嘅 daily RSI 嘅高位去到86㗎，即係超買情況去到86%啦。然後第二次再急升嘅時候咧，已經係講緊美國總統當選啦。嗰陣時係個超買情況只係去到81，然後再下一次咧就更加低74，然後71，然後啱啱呢一次嘅下歷史高，我想話佢係只係去到66嘅。係咯。其實呢一個125800呢一下升幅咧，其實都幾係早市做出嚟，係最尾係引到啲投資者咧覺得話哦已經去到第四年嘅第四季啦，應該開始爆升啦。呢一下就喺呢一下就套住咗好多人，套住晒所有人啦，就即刻回調咗廿幾個 percent。咁如果喺強弱指數嗰度嚟睇咧，我哋會唔會預期下一次再升咧？個 RSI 個超買情況咧，都追唔翻上次嘅67咧，即係變咗係咁跌落嚟。如果個市仲有力繼續去嘅話，可能去到12月，甚至乎去到12月尾咧，之後開始跌翻落嚟。如果個超買情況高唔過之前67呢個位嘅話咧，咁你可以即係簡單嘅計算方法啦，即係當然唔準啦，係16%由呢個超買43去到66，個升幅只有16%。係啦。咁當我哋過完呢個低位之後，真係有一個技術性嘅反彈啦。咁但係反彈嚟講，個阻力位都會喺呢個11114至111之間呢啲位。係咁我哋整咗呢個線，咁我哋就俾一條線佢啦。呢個當115啦，當115嘅呢個位。如果喺115嗰個位開始彈上去，
12月8號開始升，升16%，用2個禮拜時間升到年尾16%。咁其實我哋個目標價都只係去到13.4千5左右。係今次用一個唔同呢個角度去睇啦，去做一個目標價啦。咁我諗呢個超買個 RSI 強嘅指數，亦都未必一定係會破唔到呢條趨勢線嘅，都有機會係可以升穿嘅。雖然喺我哋呢個 cycle 嚟睇咧，係未試過升得穿。咁今日嘅比特幣分析就講到呢度先啦，唔知大家覺得又點樣睇咧？雖然92,000蚊係可以好近，但係如果喺呢刻彈得翻上去嘅話咧，我哋亦都有機會唔使 feel 呢個 CME gap 嘅，因為喺26年如果真係牛市開始嘅時候，到時都會 feel 噶啦。點解一定要而家發生？咁喺網上有睇到 expose 咧，有人 call 翻啊 CC 啊老趙呢個幣安前 CEO 呢個 expose。咁佢就喺2020年嘅12月17號咧，就話等到啲頭條講話哦，比特幣又插水啦，由10.1萬跌到落85,000蚊，仲叫我哋save 咗呢個貼文添。咁當其時咁佢發呢條貼文，梗係講緊話個意思係講緊比特幣仲有好長嘅路可以走啦。當其時20年嘅12月，我估比特幣嗰陣時都未去到3萬蚊。可以睇下20年嘅12月20號，當其時比特幣已經係都叫做創咗新高，啱啱創咗新高係21,000蚊，就高過佢2017年嗰個21,110幾蚊嗰個高位。咁我諗佢就趁呢個機會，哦，比特幣破頂啦，就去暗示啦。雖然而家係破頂，但係要睇得更加長遠啦。比特幣始終有一日會升到上10萬，因為可能當其時哦，比特幣又去到呢個阻力位啦，上一個 cycle 嘅歷史高21,000蚊，啲人可能話哦，已經係見頂啦，有一個大調整啦。咁我希望佢唔係講緊呢一次啦，有時佢嗰啲講嗰啲都幾烏鴉口嘅。不過要咁講，佢比特幣穿咗10萬蚊之後跌翻落8萬5，其實已經發生咗啦。就喺25年1月嘅時候啦，破咗頂啦，10萬蚊啦。其實佢已經試過跌翻落嚟76,000蚊，所以呢個預言已經係發生咗啦。就希望就唔關我哋今次事啊。再睇下其他啦。亦都有啲大機構啦，吸納咗好多比特幣現貨啦，呢度成4,000粒喎，喺琴日嘅時候發生嘅。Strategy Michael Saylor 啦，都係叫你 hold 住，呢個係搞笑嘅啫。越泰幣個 logo 同個銀包打開係好似樣，然後呢度係白宮，都仲未有啲新嘅新聞，都係講緊琴日簽個行政命令。
啊，咁我哋最後再翻去 Trading View 嗰度望一望，以太幣，以太幣亦都係喺呢個橫形區間嗰度跌穿咗啦，咁然後佢個支撐位就喺31670.5 fit 呢個位，咁個 fit 喺邊度開始拉咧？就係25年4月14蚊個低位去到嘅歷史高4950蚊，咁而家啱啱就跌翻去50%啦。咁其實成日咁講50%，其實點解咁重要咧？即係50% 嘅人咧係喺低位買，然後50% 嘅人喺高位買，然後而家跌翻去50% 嘅時候咧，即係講緊所有人都係冇賺緊錢啦。平均嚟講啊，咁呢件事其實交易所不嬲都係咁樣做緊，去指導個價錢行一個咁樣嘅路線。即係如果我哋睇金價嗰個圖咧，係唔會有啲咁樣咁 choppy 嘅特色發生嘅。佢一升就係咁樣升，一跌就係咁樣慢慢瀉落嚟，就係咯，唔會有呢啲單日啊、單週、單月咁多呢啲窄幅上落。咁就係習慣就好咯，係咯，知道原來我有呢個遊戲規則嘅，咁就跟住佢嚟玩咯。亦都可以利用佢哋呢一個market maker 嘅行為去為自己創造機會啦。咁我哋睇埋以太幣嘅 RSI，以太幣嘅 RSI 其實同嗯比特幣都係好似唔係好相似。咁由呢個 cycle 開始計啦，其實佢個超買情況咧，都繼續一路向上升緊嘅。因為佢喺呢個 cycle 開始嘅時候咧，佢其實係第一腳試過踢上去4000嘅，咁就係呢個超買嘅高位啦，大概85啦，同比特幣差唔多。但係第二個高位咧就冇咁高啦，超買情況去到78隻，但係喺佢個低位14蚊，1475蚊彈翻上嚟呢下咧，佢個超買情況係反而係去到成85.6。然後下一個升穿之前高位嗰個咧，又去到88。雖然而家最近嘅趨勢都係一路跌緊落嚟，係差唔多去到超賣嘅情況，去到30彈翻上去43，即係講緊呢一個所謂短期 B 型反彈啦。但係而家都開始又跌翻落嚟。咁所以如果睇過往歷史嚟講咧，我哋可以期待一個更加有爆發力嘅升幅會喺以太幣嗰度出現咯，相對比特幣嚟講。係，咁我諗咧，而家呢刻大家都睇到咧，比特幣嘅跌幅咧開始大過其他幣嗰啲跌幅喎，即係好似今日比特幣跌3.8%，但係以太幣先跌1.3，後Solana 可能琴日跌得犀利啦，所以今日跌幅收窄咯，1.7。Sui 啊、With 啊呢扎都係大概3至5%左右。然後比特幣佔有率反而喺比特幣跌嘅時候咧，去
跌咗1.25%，即係講緊比特幣係跌得多過其他細幣。咁呢個非常之有趣咯，睇下事態發展係咪會繼續keep 住呢個情況咯。因為好多時都會咁講話一個 cycle 完結之前咧，喺比特幣嘅流動性係會跌落去細幣嗰度再碌多一轉噶嘛，即係講緊比特幣跌去以太幣，以太幣跌落去20大，然後再碌落去再細啲嘅幣嗰度，就完結呢個 cycle。但係當然亦都相應要出現嗰個好爆發性嗰個升幅啦，先至叫係啊。但係而家比特幣個佔有率開始跌緊，喺今日比特幣係跌得多其他細幣嘅。咁我諗唯一一個解釋就係啲細幣已經係跌到差唔多見底啦，可能喺佢嗰個清算圖嗰度咧，都已經再冇錢喺下面啦。咁亦都唔會有人為因素去拱低個價去強制平倉啦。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幾健康嘅現象嚟嘅，即係講緊呢啲細幣開始見底啦，要買嘅人已經買晒啦，要去清算嘅交易所亦都差唔多清算晒，所以有朋友如果係個 risk tolerance 高啲嘅話咧，可能可以開始部署去儲翻一啲佢哋心目中高增長啊，同埋廣泛使用嘅呢啲智能合約啦，或者係一啲 meme 啦，或者係一啲去中心化交易所啦嘅現貨，都可以開始儲翻少少，我覺得。咁當然唔係投資建議啦，只係一個學術分析啦。我哋又睇下嗰個 money flow 嘅情況係點樣。係啦，喺過去30日咧，我哋睇到呢個 Wormhole 嘅數據咧，主要主打咧，有 Solana 啦，所以喺呢邊開始睇下 target，即係講緊啲錢嘅流向啦，啲幣嘅流向啦。最大嘅入金嘅 ecosystem 係 Base 啊，即係 Coinbase 旗下嘅 Base Chain 啦。咁佢下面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啦，同埋佢有一個最新 launch 一個手機 app 就可以一一個 app 就可以用到晒佢下面 Base Chain 上面所有嘅 app 咯。咁當然包括咗嗰個USDC 嘅過數啦，亦都係喺手機上面可以做到啦。然後佢哋係有講過會出一隻 Base 嘅 token。但係講完之後，其實都到而家都冇 follow up，可能亦都係因為個市唔好啦，都未係適合去做呢件事啦。同埋佢係一間上市公司，咁會唔會有衝突咧？因為其實佢公司價值已經反映咗喺佢 Coinbase 喺美國紐約交易所上市嗰個 entity 嗰度啦嘛。咁如果佢又喺加密貨幣市場開多一隻幣，咁係咪會有啲衝突咧？咁呢個就都唔係好清楚。咁但係我哋睇到最大得益者咧就係呢個 Base Chain 啦，之後就到幣安啦，然後到以太幣啦。咁我哋又注意翻左邊呢度咧，咁個流向咧，其實大部分都係喺 Solana 嗰度流出嚟。咁係咪話Solana 嗰度啲用戶出金出咗去誒其他鏈咧？可以講。
係，亦都有情況係唔係嘅。佢講緊去中心化智能合約嘅可能做抵押啦，可能做借貸啦，可能係佢哋去中心化交易所之間買賣代幣嘅一啲 transaction 啦，甚至乎係一啲NFT 嘅 transfer 都係會 report 晒喺呢度嘅。係啦，咁我哋睇到落嚟最低咧，Sui 咧都仲係Solana 係最大嘅來源嚟嘅。咁所以我哋可以咁講，最廣泛地被應用嘅咧就係 Solana 呢條鏈啦。佢差唔多成為一個 hub 咯。我哋亦都好多時候會見到 USDC 咧喺Solana 度去發行添嘅。咁所以如果話揀啲細幣點揀咧，咁我諗呢度可以睇到少少線索啦。最多人用嘅呢個，然後入金量最多嘅呢幾個。咁其實呢度一二十大啫，係啦。咁呢全部都唔係投資建議啦，要點樣部署就當然自己衡量啦。呢個頻道都係主要係分享翻當時最重要嘅一啲信息啦、價位啦。咁而家呢刻最重要嘅，大家都係望住比特幣個走勢先嘅，然後繼而就睇下以太幣可唔可以kick start 到呢個新一波嘅升勢咧。因為我哋見到其實以太幣咧喺今次呢個跌幅咧係冇跌穿佢上一次嗰個低位嘅，但係比特幣咧就跌穿咗好多啦。即係講緊11月頭嘅時候，比特幣仲 hold 得住呢個10萬蚊呢個價位，但係喺今次呢個跌勢佢就 hold 唔到咯，跌到94,000幾。咁我哋又睇一睇，如果係 flip 嘅話，會係咩 level？我哋應該用今年嘅低位，sorry，今年嘅低位去到今年嘅高位去，係係大概10,270幾蚊咧，就係0.5啦。然後我哋已經係差唔多掂到0.382呢個下一個區間。咁希望佢喺呢度揾到佢嘅支撐位啦，然後就開始反彈啦。好，今日講完咁多先。我諗都叫做有一次進入危險期，有脫離一次危險期啦。會唔會個價錢再向下走咧？係當然有咁嘅機會啦。最有可能嘅發展方向就係而家呢一刻嗰個50 fit 呢個96,000蚊呢個位反彈啦，升翻去98,000蚊，咁下一個禮拜就可以有更加高嘅期望啦。但係如果唔得嘅話咧，下一個禮拜繼續跌市咧，咁我哋就下一個支撐位係睇92,000啦。正正就係講個 CME 個虛位。係啊。咁希望今個禮拜6日仲有2日時間，睇下可唔可以翻得上去50周移動平均線啦。大家都再望多次，其實都已經穿咗好多啦。50周移動平均線而家都仲係10,3,100蚊。
係啦，咁呢個星期好有機會係一個誒每週結算係穿咗呢個移動平均線嘅第一次。如果下一個星期再穿多一次咧，就係啦，要再重新評估。好，咁講完咁多先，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會有興趣繼續追落去啦，或者睇翻我之前嘅片。